說過明晨風雨或天晴，伴你走追溯幸福這路徑，雖不固定，沿路欣賞優美風景。我與你從前相約無憑證，鏗鏘歡笑與夜聲，拼貼最好光景。前行什麼的試煉，讓滄海變做桑田，任世間驟變，我的將來已留位置，跟你說舊年。成全未改的志願，曾離別過，相信可團圓。無論心底的理想有多遠。食餅先啦！哇，堂堂 CEO 親自攞西餅嚟俾我哋食，翁生你真係好，多謝多謝。我翻出去先啦，食餅先啦。好啊。點啊？我要你幫我研製嗰兩隻藥膳麵，研製成點啊？昆布海草麵同呢個冬蟲草麵咧研發得好順利，喺呢邊。我相信第一批五色麵咧可以下個禮拜尾準時俾營編嗰哋試版。你喺度坐下先啦，馬生應該就翻㗎啦。唔該。老婆你嚟咗啊？老公，唔係等咗好耐係嘛？唔係啊，咦？做咩你個樣咁攰嘅？你咁多嘢做啊？係咪好忙好辛苦啊？你仲辛苦啦，煮完飯自己未食，拎嚟俾我食先。老公啊，我今日咧試咗味新餸啊，係咩？你睇下好唔好食？哇，好香喎！真嘅，我預咗咧同你一人一份嘅，係啊。哇，你試先。好好味啊！老公你都試下。你邊有水機出唔到水？啊，嚟咗啊！咁你食麵包啊？嚟，飲碗住家湯先。坐啊坐啊，唔好客氣啦。我唔客氣咯為定煲嘅。早知你都喺度咧，我就帶多份嘢嚟，話晒屋企飯啊都有營養啲嘛。好味喎！真㗎？你係我哋阿頭嚟㗎，你要食好啲，成間公司都靠你撐住㗎。知啊，今次咧真係多謝晒你，全靠你我先有機會撐得住。唔係講啲肉麻嘢啦，咁我係打工㗎嘛，咁做好啲係應份㗎。如果你覺得我做得好嘅，咁俾花紅嗰陣時俾多少少咯。咁你放心，一定會有。哇！多謝晒你哋呢一餐喎。唔好客氣，老公我唔講啦，我要趕巴士啊。拜拜。唔好搭巴士啦，咁夜，我送你啊。係咯，夜媽媽佢一個人翻嚟我都好擔心。咁唔該晒你。啊，你雖然維婷翻嚟咧，你唔好翻嚟啦。話掂你又唔係師傅，又唔係點幫到手，你不如翻屋企休息下啦。唔辛苦晒你啦。點解？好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多謝。小心啊。拜拜。唔該晒。拜拜。哇！好大風啊，吹亂晒我頭啊，污嘢啊！污穢極都有限啦。你以前係校翻嚟嘅。你一聲講啦，以前啊嘛。嗱，呢一句你講嘅啫。我記得你以前細個嗰陣好有設計天分，你仲想做 fashion designer 去紐約讀書。而家我一個師奶，洗衫煮飯執屋就有我份。如果你當年真係有去讀書，依家你就唔係而家嘅你啦。
你可能已經好有成就。其實你冇後悔過？冇。細個係人都有夢想㗎啦。我而家最遺憾嘅唔係我做唔到 designer， 係我冇小朋友。但風生好中意細路仔㗎，我好想同佢生一個肥肥白白嘅 BB 啊！一個女人幾叻都好，最終老公、仔女、屋企先至係佢終身事業啊嘛。我係咪好老土啊？屋企對我嚟講都係好重要。我好努力打理萬昌城，都係為咗屋企。但係，自從媽咪走咗之後，我就覺得成個家都支離破碎，已經唔再完整。無論我幾努力，都係冇乜意義。點會冇意義喎？你仲有其他屋企人㗎嘛？我唔識啲咩深奧嘅道理啊！我淨係知道要珍惜眼前人，如果唔係，你會後悔㗎。都算你醒目，如果我唔嚟，你係咪諗住今晚唔返嘅喎？爭啲㗎。想搞咩啊？阿哥，你記唔記得我哋細個嗰陣時咧，中意玩尋寶㗎？咧就用呢啲箭嘴嚟做指示嘅。我記得細個一次指你上去棵樹，你夠膽死爬上去，跟住落唔返嚟，喊到拆天。係嗰次啫。後來媽咪帶我哋去長洲個沙灘嗰度，我哋一齊爬嗰棵丫叉樹，爬高爬低都快過你嘅。我讓你啫。諗翻起細個嘅時候，做咩都好開心。一家人喺埋一齊啊，幾時都咁開心㗎啦。阿哥啊，不如我哋揾日咧去翻嗰個沙灘度一齊懷緬下，約阿爸。係咧，你話幫我接待嗰兩個美國影星點啊？你次次都係咁嘅，同你講親阿爸你就講公事。佢始終係我哋阿爸，佢好錫我哋嘅。嗱，好似細個你喺沙灘度整親個膝頭哥，係佢幫你止血送你睇醫生。阿爸佢呢排心情真係好差，我想揾埋你陪佢出去散下心，等佢揾翻啲家庭溫暖，開心翻下。就算而家你仲唔諒解佢都好，都幫佢揾翻啲美好嘅回憶，唔使等佢日日匿埋屋企咁自閉啦。呢啲開心嘅回憶，淨係得我同你同以琳媽咪先會有，佢根本唔會有呢啲咁嘅回憶。我同你輸到，佢根本就唔知道係長洲定大嶼山嘅沙灘，亦都唔會記得嗰棵蝦叉樹。你知唔知點解？每次我哋一家人出去玩嗰陣，佢個心都唔喺度。佢一係攞住個電話同人哋傾公事，一係就氹出邊嗰啲女人，根本冇理過我哋。佢間唔中先係咁嘅啫。我攰啊，瞓。阿哥啊！點解同佢一齊喺度影相，我自己好似貌合神離咁，心不在焉。真係咁丫叉樹，我真係嚟過呢度，但係點解會完全冇晒回憶嘅，冇晒記憶嘅呢？唔怪之得係進攻。都冇晒呢啲回憶，完全冇啲回憶，點解？
翻嚟啦，老公又話 OT 嘅，搞掂晒啦嘛。批五星麵嘅 sample 咧，我起咗啦，仲送埋俾人添。做乜睇翻以前啲習作嘅？係咪畫得好靚啊？唔睇翻咧，都唔記得老婆你以前畫公仔係咁叻嘅。咁你真係話我而家唔叻啊？點會啊！你搞到我哋頭卡揼掂啊，至叻係你啦。不過你為咗我哋，連你做時裝設計師呢個理想都要犧牲埋。做老公嘅我有少少過意唔去啫。做咩啫，老公？我都冇咁諗過。唉，或者做人真係咁嘅。你想咁樣咧，就偏偏唔會係咁樣嘅。嗱，就好似表嫂咁啫嘛，明明搞緊結婚嘅，點知突然之間又去咗。所以做人咧，一定要珍惜現在。啊，你咪成日都話要想去芬蘭度睇冰雕嘅，不如我同你去咯。真㗎，老公？嗱，呢排我啊忙完啦，有時間同你旅行，一於盡快完成你嘅心願。多謝老公。嗰日義俊問我有冇後悔嫁俾你，我話冇，因為我覺得嫁俾你咧係我呢一生人做最聰明嘅決定。咩後悔啊？佢點樣問嘅？佢話我為咗結婚咧，放棄咗自己嘅理想，覺唔覺得好可惜喎？點會可惜喎？我有個好老公，又有頭家，老爺又錫我，幾好？佢又會咁問嘅？唔通佢想離間我哋夫妻之間感情？一話你周圍同人哋講話嫁俾我，後悔啊？冇喎，做咩無端端咁諗我喎？都冇講過。講笑啫嘛！好衰㗎客人。老公啊，我頭先咧睇翻以前啲相啊，你睇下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喎。你以前好靚仔嘅。你夠靚咯。梗係啦，金童玉女喎。阿哥，你睇下報道出咗之後咧，反應好好。嗰兩個美國影星咧，都喺個 board 嗰度寫我哋啲麵咧，又健康又好味。差唔多份報紙雜誌咧，都有影到佢哋食完麵之後攞住我哋萬昌城 logo 個袋出去。今次我哋萬昌城喺美國總算係洗脫污名，重振聲威。點止啊！我哋仲同盈天集團傾掂咗咧，大中華市場咁大張黃牌嘅，所以話咧 R&T 咧好明顯今次就唔會同我哋終止合約，仲會翻轉頭揾我哋傾添。蕭生，好消息啊！R&T 應該 send 咗個 email 俾你，你過睇睇啊！佢哋話會同我哋傾過重新嘅合作計劃，仲會盡快 send 份新嘅合約過嚟。今次公司唔單止解除危機，年尾仲應該可以分花紅添。阿 Ken，即刻訂幾圍慶功宴，我要慰勞面廠嗰班同事，因為佢哋今次係最辛苦嘅。張永生，阿哥，咁你大細超喎，我哋傳訊部都功不可沒喎。我會慰勞你班員工，不過我想親自慰勞你哋兩位先。不如就去獅頭間餐廳啦，我順便要親自多謝佢。好啊，咁我就叫 Sita 咧整啲最貴最靚嘅嘢食嘅，反正你請。喂，阿爸，今晚翻嚟食飯？我唔得喎，你成日冇食過嘢？啊，好啦好啦，我翻嚟。OK， 肚餓食住餅乾先啦。好啦，拜拜。你睇阿爸，成個細路仔咁。佢引你注意，想你氹佢啫。佢係想引你注意啊！人越老咧就越返老還童，佢係想你氹佢啊！你唔去啊嘛，訂兩個位得啦。咁兩個位咯，富貴妹。咁你食埋嗰份，食晒佢，食好啲。好咯，你陪表叔啦，我實咧食到佢怕為止嘅。Cheers！ 今次多謝你幫手啊！唔使客氣，想報答我，不如同我合作啦。而家你哋萬昌城啲麵咁受歡迎，我都想喺我嘅老闆娘精選裏邊加啲中式麵食，不如幫我諗下咩新食法啦。哦，咁簡單啦，我叫啲師傅嚟幫手咪得。咁到時你記得嚟試菜喎。我榮幸支持。咁我點整好咧？日式好啊，意大利菜咁整啊，定因為法國菜咁整咧？但係又好似唔係好夠創意咁啊！我哋可以使用攪拌機攪碎啲麵，然之後整蛋糕。啊，打到佢起泡泡做啫喱都得。OK 喎，我曾經咧試過一隻菜式咧，我以為自己係食緊雪糕㗎，咁但係咧後尾個大廚同我講，原來話係三文魚嚟㗎。我喺奧地利個 Field Market 都有個同樣嘅經驗，我曾經買過一條腸，
咬落去咧就唔係腸嘅質地，係甜嘢嘢嘅。我開頭以為佢係特登整成咁，原來佢真係整到咁難食。今次我曾經都係喺嗰個 free market 嗰度咧買嗰啲好恐怖、好難食嘅嘢，會唔會同一間鋪頭啊？應該係啦，唔會有第二間整得難食得過佢。做咩笑到咁古怪？冇，覺得你哋好有默契啫嘛。仲記唔記得嗰個緣分報告啊？中晒喎！唔通你哋真係喺未認識大家之前就已經喺外地撞過？仲係奧地利嘅 free market？嗰啲報告唔一定準嘅，就算係我同佢都係剩低嗰5%。我同佢係親戚，由細見到大。去奧地利之前，我哋已經識㗎啦。不過無可否認，你哋真係好投契，好啱 key 㗎噃。你唔覺得佢好咩？佢的確係個好女仔，而且好細心，又識得關心人。媽咪出事嗰陣，佢一直陪住佢，照顧佢，又幫媽咪解開咗個心結，等佢走得安樂。我好感激佢。點啊？講緊啲咩啊？講緊有人識着你咧，真係佢好幸福咯，未來弟婦。獅頭係，梗係啦。Cheers！Cheers！唔該晒你啊！係啊，前嗰排我媽咪嘅遺物裏邊，抄到一張佢同表姑姐影嘅相，我晒多一張俾大滿貫，你幫我俾佢。我對大滿貫多謝你。其實表嬸走咗之後，大滿貫都好唔開心。佢一直都掛住表嬸，話表嬸好錫佢。就算表嬸送俾佢衫，佢都唔捨得着嘅。媽咪一直都覺得對唔住表姑姐，佢好想補償翻俾大滿貫，點知咁快就？不過媽咪嘅心願，我一定會幫佢完成嘅。我會保守住呢個秘密，等大滿貫好好咁生活，揾一份好工，將來嫁個好老公。你都諗得好長遠同好仔細喎。係女人最終嘅歸宿都係想咁嘅啫。嗱，唔好話我逼你啦。你諗住幾時同二人結婚啊？我都冇諗啊。經歷咗咁多嘢之後，我覺得總之兩個人係真心相愛嘅話，幾時結婚都唔係問題啦。結婚一張紙，一個儀式啫。或者你講得啱嘅，其實有冇呢一張紙真係唔緊要，總好過有啲人結咗婚用出去搞三搞四，真係唔結好過結。你唔好諗咁多嘢啦，早啲唞啊！你都早唞啦。小心揸車，唔好諗咁多唔開心嘅嘢。哇！熱辣辣冬蟲草麵，肯定食到佢舐爆你。我煮咗碗麵俾你食㗎，依家唔使食啦，得。你等我陣。大滿貫，你揾我啊？冇，我煮咗個麵，諗住俾你食啫嘛，依家唔使食啦。大滿貫啊！其實我同 Melody 都啱啱開始嘅啫，所以冇同大家講。恭喜你啊，追到你夢中情人，我戥你好開心啊！你開心？梗係開心啦！我哋全家人都會戥你開心㗎。不如我煮多個麵俾佢食啊！我唔使啊。係喎，你依家一碗麵可以2個人食。嗱，我唔阻你少啲少啲。大滿貫，瞓咗未啊？咩事啊？有嘢俾你啊！大表哥咧喺表嬸個遺物度揾到幅相，整咗 copy 俾你。
你特登諗住氹我開心喎。皇庭酒店咧啲自助餐好似好好味㗎，我唔去你會唔開心㗎嘛？我應承你，我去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嗌埋老豆啦、阿哥啦、阿嫂啦一齊去好嗎？每人一份禮物啊？每人一份，你送俾我哋。唔係啊，你送俾我啊！大少，今晚整咗紫米露糖水，你要唔要食啊？唔使啦。以後咧，佢唔係翻嚟陪阿爸咩？乖乖地食咗一片先，好冇？唔准掂我媽咪啲嘢啊！你要坐我媽咪張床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傻嘅咩？你聽我解釋啊，因為佢凍咗。我唔想知，我淨係知道呢間房係媽咪嘅。你帶埋啲唔三唔四嘅女人翻嚟，仲坐住媽咪張床，你有冇尊重佢啊？對唔住啊，我走先啦。阿俊。你當企喺度！我同你講，如果你要同阿爸一齊，我唔阻你，即刻同佢走。但我話俾你聽啊，呢一度係媽咪屋企啊，我以後都唔想喺度見到你啊！邊個整爛晒媽咪啲花？係咪整爛晒媽咪啲花？阿哥啊，係媽咪啲花謝咗跌落地，朗朗先拎嚟玩㗎咋。我唔要聽解釋，走，同我走！邊個喺度發脾氣啊？佢個仔即係你細佬，點解你鬧佢做乜嘢？哎呀，你陪佢翻屋企先。英，媽咪得兩個仔就係得我同你，係咪媽咪走咗之後你就咁不孝？哥啊，你可唔可以講下道理㗎？唔好同佢傾啦，冇同我講啦嚇，快啲行啦。嚟，走啦。英企喺度，你都企度。我唔准你咁鬧人，你憎我嘛？鬧我啦，打我啊！你無論發生喺你身上。你講嗰啲女人，咩嗰啲女人啊？佢話晒你嘅細媽，嗰個細路你嘅細佬嚟㗎。你家媽咪唔喺度，就算佢娶個人門，你都冇權反對。你之前唔俾二人同富貴妹結婚，如果佢哋結婚要佢搬走，好啊，你要同嗰個女人一齊啊嘛，你都搬走。咩啊？你咪諗清楚。我一日未死，呢間屋係我嘅，係我話事。呢間屋係媽咪㗎，唔係佢忍咗咁多年，呢頭家散咗好耐啦。呢間屋主嘅係媽咪，唔係你啊！好好聲聲媽咪，淨係你要掛住媽咪。佢係我老婆嚟嘅，佢死咗，我幾傷心，你知唔知道？你有幾傷心啊？咁多年嚟，呢幾十年媽咪冇一日開心過，你知唔知啊？佢為咗守住一個秘密，辛苦咗大半世人，佢為自己害死咗表姑姐啊！點解啊？因為你啊，你搞女人搞到連親戚都搞埋，累到媽咪辛苦咗咁耐啊！你仲好意思話你掛住佢？俊，你幾時知道咁多嘢？係咪媽咪話俾你聽？而家個萬永昌一定係佢，個衰人成日都想搞衰我哋嘅，嚇！搞到佢哋家無寧日，你知唔知道？人哋幫你養咗個女養咗20幾年啦，都冇怨過，你仲好意思賴人？養得表姑姐幫你生咗個女啊，係大滿貫啊！你知唔知你作咗幾多個業，害咗幾多人？你仲要做我老豆，我都覺得自己好羞恥啊！我真係大滿貫。阿爸，阿爸，家姐，點啊？阿爸佢點啊？你知啊，而家仲喺裏邊搶救緊。我接到阿哥電話，即刻趕嚟啦！你哋頭先兩個一齊喺屋企㗎，到底發生咩事？點解阿爸會出事嘅啫？我都唔知咩事。阿爸出事嗰陣，我啱啱送走黃秀平嗰兩部紙啊。佢哋兩個嚟咗我哋屋企？
就係因為咁，阿哥先同阿爸嘈起上嚟。到我翻轉頭已經見到阿爸暈低咗啦。咁阿哥而家咧？行開咗啩？醫生點啊？我阿爸點啊？原來你喺度。阿爸點啊？醒翻未啊？阿爸佢啱啱做完手術，醫生話個腦仲有淤血，所以而家仲昏迷不醒。要等啲淤血散咗佢先有機會醒得翻。但係喺呢段期間，或者有咩變化都唔定。頭先我行開一陣，你究竟同阿爸講嗰啲乜嘢，做嗰啲乜嘢，搞到佢而家爆血管啊！我知你好憎嗰個黃秀平，但係媽咪過咗身之後，阿爸一直都冇笑過，仲日日屈喺屋企。我見到佢咁樣，我先叫佢兩母子嚟陪我。阿爸從來都冇要求過。如果你要鬧就鬧我自把自為，唔好再鬧阿爸得唔得啊？而家阿爸俾你鬧到爆血管、昏迷不醒，以後佢冇機會見嗰個女人，亦都冇機會見嗰個同父異母嘅細佬。你安樂啦。我錯。你有消息記得通知我。等一陣啊，仲有啊，唔好嘥啊！都食咁多，睇住嗰啲嘢甜啊！咩話？表叔中咗風，點解會咁㗎？嚇！佢而家點啊？哦，好啦好啦，佢而家仲喺醫院昏迷緊啊！抵佢死啊！呢啲咪叫報應咯！有咁耐風流，有咁耐折墮。唉，你收聲啦！你點可以咁講㗎？咩啫？佢話我有爺生冇乸教就得，我話佢點解唔得？梗係唔得啦！佢點講係你長輩嚟㗎嘛？呢個講嘢冇大冇細嘅。有冇搞錯，舅父？嗱，我哋全部人都知㗎，佢邊一不似長輩啊？佢就係恃住有錢咧，喺度恰我哋啫嘛。嘿，你仲講？我以前點教你㗎？老豆。啊，係啦，大妹妹啊，我天台咧晾咗好多衫，我唔記得收啊，你快啲幫我收衫啦，係咯，再收衫啦嚇。收耐啲啊！啲衫爛啊！使唔使咁火啊？邊個激親你啊？冇人激親我，我激親人啫。你案情陳述可唔可以詳細少少啊？你知道表叔幾衰格㗎啦？表嬸未死嗰陣時咧，佢就出去撒撒滾。依家死咗啦，就懶可憐咁樣啊！不知幾衰格啊！我同舅父講啊，話佢中咗風啊，我話抵佢死㗎，舅父鬧我喎。佢中咗風咩？佢而家點啊？未死得，佢依家瞓喺醫院度啊！舅父鬧佢就得，我鬧就唔得。唉，你不嬲都知江老豆份人口硬心軟㗎啦。表叔啱啱死咗老婆，而家又中埋風。就算江老豆幾憎佢，又話晒都一場親戚啊！同埋江老豆成日都教你做咩啊？做人要有惻隱之心，要以德報怨。你咁講嘢，江老豆梗係唔高興啦。我知㗎，但我一諗起佢鬧我有爺生冇乸教，哇！我條氣咧就戳住啊！順翻你坐低先，唔好聽我講。喂，你話晒都有個親舅父啊，咁我咧一早就冇阿爹冇阿娘，其實咧就唔需要太介意人哋講乜嘢嘅。唔怪得知我哋咁啱嘴型啦，我哋係同是天涯淪落人。相逢何必曾相識添。不過話時話，你頭先講嗰句説話，有爺生冇乸教，係邏輯上有啲問題。你覺咧？你唔覺得啲四字詞語真係好奇怪嘅咩？老豆，飲杯茶先啦。唔該。你唔好嬲大滿貫啦，佢都係咩都唔知，所以先會咁講啫嘛。雖然我好憎你嘅表叔，不過見佢啱啱死咗個老婆，自己仲中咗風添，睇落真係好可憐。先頭大滿貫啊，咁樣話自己嘅親生老豆，我聽到個心真係揦住痛。真係估唔到表叔屋企一時間發生咁多事。我諗我婚禮都係搞唔成多啦。點解？姻緣係天注定㗎嘛，你同佢有緣啊，打風都打唔甩啦。但係睇而家嘅情況，我諗我哋係似冇緣啦。喂，你咪立亂講啦！
好事多磨啊嘛！嗱，天將降大任於斯人也，必須餓其體膚，勞其筋骨啊！我想問下，乜原來結婚都係天降大任嚟嘅咩？差唔多㗎咋。知你成晚留喺醫院冇食過嘢㗎啦，俾你㗎。多謝。點解睇緊咩啊？冇啊，上網睇緊中風嗰啲資料咯。我睇完先知道咧，原來有75%中風嘅病人有預測唔到嘅後遺症。我真係好驚阿爸第時唔知會點。唔使咁擔心啦，既來之則安之。總之發生咩事咧，我喺你身邊支持你啊嘛。表叔點啊？而家仲昏迷緊，不過醫生話佢已經脫離咗危險期，要等啲淤血散。咁換句説話咧，即係你暫時留喺度都冇用啦，不如早啲翻去唞好冇？我而家暫時唔想翻去住。我 call 過你屋企啊，大表哥成晚都冇翻去瞓。我諗佢比你更加難接受成件事，以佢性格應該成晚留咗喺公司做嘢㗎啦。你唔好似大表哥咁虐待自己啦。你而家咧應該盡量爭取休息，等表叔醒翻之後，你先有精神照顧佢㗎嘛。你都講得啱嘅。喂，我唔記得咗，我同阿哥約咗超級市場啲代表傾推廣計劃。唔使擔心，等我搞掂佢啦。你而家咧就快啲翻屋企沖個靚涼先，因為你成身臭汗味啊。喂？係啊，係我先頂得順嘅咋。如果唔係啊，第二個咧，你快拉佢埋個拉鏈先啦，晨早走咗啦，知唔知啊？行啦。行啊！我攞。Michelle， 咩事啊，翁生？你點解唔嗌醒我啊？我應承咗超級市場嘅代表10點鐘開會，咁咪點解唔嗌醒我啊？對唔住啊，翁生，其實係細翁生頭先打個電話嚟咧，我話俾佢聽你瞓咗，所以佢話萬小姐會代你去開個會，叫我唔使叫醒你㗎。嚇？頭先萬小姐咧其實嚟過想通知你一聲，但係見你瞓着咗咧，所以叫我唔好叫醒你，等你可以好好休息下。大表哥，而家係非常時期，身體第一，工作第二。我會代你去同超級市場嘅代表開會，你好好休息。富貴妹，各位合作愉快。愉快。咁我哋走先啦， OK 再聯絡啊。嗯，好，拜拜，再見。拜拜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點啊？人呢？唔使咁急啦，走晒啊先啦。嚇頭先好順利啊，班超市嘅代表好中意我哋嘅計劃。你做咩唔唞晏啲、瞓晏啲啫？我仲未話你自把自為啊，加埋 Michelle 唔嗌醒我。我知你呢排攰，諗住幫我手分擔下啫嘛。我仲頂得順，你唔好以為我冇晒工作能力先得㗎。我都仲未嗌嘢。得㗎啦，唔使你，唔該晒。頭先 Michelle call 我話你嚟緊啊嘛，咁諗住你都未食早餐，咪幫你嗌少少嘢食咯。唔該晒。我知你呢排心情唔好，但係唔開心嘅事唔發生都發生咗啦，你唔好再怪自己啦。尋晚以行成晚留咗喺醫院度陪住表叔，啱啱先翻咗屋企瞓啫。如果你陣間可以喺醫院度陪下表叔，幫以行分擔下就好啦。你唔好再避開表叔啦，我諗佢醒翻都想見到你㗎。我都唔知應該點樣面對佢。佢未醒，我都唔知應該點做。佢醒咗，我更加唔知道我要做啲乜嘢。我咪要同佢講句對唔住。其實我唔知會搞成咁嘅。嗰日我見到個女人同佢個仔喺屋企出現，我好嬲。我即刻諗到阿爸喺出邊，唔知仲有幾多女人同埋私生子。我一時衝動，將大滿貫係佢個女件事講咗俾佢知，所以佢先會搞成咁。原來係咁，你唔使咁擔心啦。我諗表叔都會冇事嘅，其餘嘅嘢就由得佢順其自然啦。你唔好將所有責任擺晒自己身上啦，咁好辛苦㗎。
人要活得開心，唔好封閉自己，應該放開懷抱，或者去一個令自己開心嘅地方。喂，咁多嘢食啊，下午茶啊！一陣我同大豐收入去城門水塘影相啊！喂，點解無端端去嗰度影相㗎？遲啲咧，我哋諗住去旅行啊！咁我好耐都冇揸過機啦嘛，咪想去操翻熟啲，等第日去旅行嗰陣時可以影多啲相咯。哇！去旅行啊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可以增廣視野啊嘛！喂，都報咗名未啊？一陣間影完相就去旅行社啦。好嘢，我聽電話先啊！喂，老公。對唔住啊，老婆，因為公司咧傾掂咗個超市推廣計劃啊，我哋臨時要加班啊。咁即係點啊？即係話我今日陪唔到你影相，同埋去旅行社報名咯。不如咁啊，你自己去旅行社報住名先啦。唔好啦，我都唔知嗰啲旅行團點樣嘅，我又唔知揀邊個喎。第日同你再去過咯。咁過2日啦，唔同你講啦，我要做嘢，拜拜，拜拜。拜拜。估唔到咁多年冇嚟，一嚟就撞到你。我哋上次嚟呢度咧，好似係中學旅行啊。記唔記得有個阿伯話咧，呢度許願好靈㗎，所有嗰個同學咧都走晒嚟許願。嗰陣時真係開心啊！你咁樣興致嚟呢度影相嘅？大豐收遲啲會同我去旅行啊，我想操翻10部機。你唔係嚟呢度許願嘛？我想嚟呢度散下心，咁一場嚟到咪許個願咯。表叔佢點啊？仲未醒，不過醫生話佢過咗危險時期。放心啦，表叔一定會吉人天相，你一定會願望成真。果然係一個出色嘅家庭主婦，連啲三文治都整得咁好食。有10幾年嘅入廚經驗喎，梗係有翻咁上下啦。時間過得真係快啊！你嫁咗俾大豐收都10幾年啦。我哋都10幾年冇好似而家咁坐喺度傾偈啦。係喎，當年其實你許咗個咩願啊？我隨口問下㗎咋，唔講唔緊要。咪讀完書翻嚟同你結婚咯。咁你咧？咪希望你唔好變心咯。咁點解我翻嚟嘅時候，你已經同大豐收結咗婚咧？仲好講，你一去到美國就音訊全無啦。點會啊？我每個月寄成幾封信俾你㗎，係你冇回信咋。點會啊？我有問阿姨㗎，阿姨話一封信都收唔到啊。阿姨話？你嗰陣時唔係同你阿姨一齊住嘅咩？佢成日恰我㗎，我抵唔住嘅，咪搬走咗咯。我真係有翻去問佢㗎，佢話冇收到你啲信嘅。原來一場誤會。有好多嘢都唔係人可以控制嘅，尤其是係感情，最冇保障。係我哋有緣無份啫，唔係每一段感情都係咁㗎。只要肯繼續嘗試，一定會揾到真愛嘅。做人最緊要咧就係隨心而行，想做乜就做乜。老公，好啊好啊，我即刻嚟啊！死啦！咩事啊？大豐收要我去旅行社度報名，我驚趕唔切啊！我車你咪得咯。咁唔該你喎。老公，唔好意思啊，遲咗啊！你唔係屋企嚟嘅咩？點解要進車你嘅？頭先去咗城門水塘影相撞到佢啊，佢咪車我嚟咯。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行啦。唔使啦，啲團爆晒啊！我仲問埋附近幾間旅行社，佢哋都爆。咁點啊？真係冇得去啊？咁長假期旅行係咁噶啦。啊，不如我哋揾間冷門啲旅行社，睇下有冇啲冷門嘅地方去啊，或者有位咧。好啊，快啲行啦。醫生啊，我阿爸你點啊？中山可以咁早醒翻，絕對係一種奇蹟。目前情況係樂觀嘅，不過要留院觀察多幾日先至可以出院。仲有佢而家行動唔方便，所以到時翻到屋企咧，你哋要好好地照顧佢起居生活。
記得準時帶佢翻嚟做埋啲治療。我哋會㗎啦。唔該晒，醫生。 OK，再見。阿爸，你見邊度唔舒服咁啊？阿爸你放心啦，雖然你而家行動唔方便，但醫生講咧話你好快會好翻㗎。你講，我打個電話俾佢，佢應該好快到。佢啱嘅收線之後，佢唔見我都係咁話。一時間先爸對你哋唔住。阿爸，你做咩咁樣講嘢啫？係，都唔關你事。有個事，又是你媽咪，我真係好想住佢。人要活得開心，唔好封閉自己，應該放開懷抱，或者去一個令自己開心嘅地方。做人最緊要咧就係隨心而行，想做乜就做乜。喂，阿哥，阿爸醒咗。哥，知啦。一切是公平，伴你走追溯幸福要來成，不信命，仍是真心等你給反應。我見過前頭懸崖和絕嶺，跨出邊界與絕境，變成熟了，交出了真誠，擦亮眼睛，前行什麼的試煉。讓滄海變做桑田，任世間驟變，我的將來已留位置。跟你話當年，成全未改的志願，曾離別過相信可團圓，留在心底的理想。